詩篇42篇，咁之前嗰兩集咧，我哋講到咧就話呢個係哀歌啦，個詩人覺得好枯乾啦，覺得被敵人啊逼迫啦，係嘛？咁乜嘢幫到佢咧？佢呢度實在講到咧第4節就話佢記得去同眾人去到耶和華殿中敬拜神跪行。嗱，當然如果你睇落去咧，實在佢係諗到之後咧係即係好傷心噶嘛，係嘛？但係呢個所謂傷心，呢一種傷心咧，唔係絕望嘅傷心，反為你可以講話呢個係盼望嘅傷心。點解咧？曾經擁有嘛，曾經試過，曾經有啲美麗嘅嘢、美麗嘅回憶咧，係可以支持佢嘅。今日當我哋見到逆境，跟住實在都係咁嘅。我哋話諗翻起舊時有嘅嘢，而家冇，咁都係即係覺得即係失意嘅，係嘛？但係真係，原來自己都有試過係開心過嘅，係咪？自己都試過係同神係親近過嘅，呢個係可以支持我哋嘅。喺聖經入邊咧，嗰個記憶嘅 zakar 嗰個字啊，係好重要嘅。記得神點樣樣喺我哋生命之中幫助過我哋啦，祝福過我哋啦。呢件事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嘢。嗱，呢個記憶神就係叫我哋要記住，唔係使到我哋唔係因為神自大啊。唔係話神嗱，我幫佢少少嘢啊，你一定要記得啊嚇，咁咧就來啲又提下我哋咁咧。個神實在唔係重要，唔係呢樣嘢，係重要喺邊度知冇？重要就話等我哋記得，使到我哋明白咧係神係祝福我哋嘅。今日我哋面對嘅環境未必係好，今日我哋點解會有啲信心咧？將來會好啲，就因為我哋睇過去啊嘛。所以記得過去嘅重要性就係話咧，可以俾到我哋嗰個勇敢，可以俾到我哋有嗰個力量咧，係面對現在，而有盼望於將來。我記得咧有一次咧，我同一班朋友喺嗰陣時喺Boston 啊嘛讀書咁啊嘛，咁啊跑步啦，咁喺嗰個查理河嘅 Charles River 嗰度咁啊跑步咁啊夕陽時間，哇非常之美麗。嗰陣時係深啊嘛，咁咧我喺度走咁喺度停晒喺度睇，咁覺得好美麗。點解咧？因為冬天嗰陣時咧係4、5點一定係黑齊㗎啦，黑晒㗎啦，係嘛？但係而家深日咧就冇唔黑嘅。咁我記得我嗰陣時我諗下就話，而家我要記住呢個環境呢個情形，因為咧多幾個月咧就唔會係咁㗎啦。同一樣嘅，當我哋有好環境，我哋記住佢，擠咗喺個腦入邊。當我哋過逆境嗰陣時，我哋記翻轉頭。俾我哋有勇氣、有力量去面對現在嘅逆境。我哋要記住神嘅恩典，因為記得神嘅恩典，去俾我哋有勇氣面對今時嘅逆境。